嚟到一個935尺嘅單位，大家有冇咩想法呢？呢一個客飯廳嘅位置都非常之方正啊！咁我哋而家就喺客飯廳嘅位置啦，咁可以擺到一張6人嘅大餐台，咁就嚟聖誕節啦，咁大家咧會同屋企人咧喺屋企咧一齊聚餐咧都絕對冇問題啊！咁嚟到呢個客廳嘅位置啦，可以擺到一張咧2至3米嘅大型梳化，前邊可以擺一張咧地氈，咁你呢度位置可以擺一組嘅電視地櫃啦，咁周6日啊同小朋友坐喺地氈嗰度講下故事或者傾下偈，你話幾開心？嚟到露台位置，望到咁靚嘅海景，再加埋下邊望到雙泳池嘅景觀啊！市區真係好少有㗎，望出去咧令到我心情咧都非常之好啊！哇！入到嚟呢個廚房咧，女士們一定好中意啦。喺我呢邊咧就有蒸焗爐啦、紅酒櫃、雪櫃，咁再行前啲咧就係呢個嘅烤爐啦。咁啊就係聖誕節啦，可以喺度烤下火雞啊，或者做下蛋糕都得。咁另外仲有明火爐頭，呢邊咧仲有一組嘅儲物櫃啊，咁啊空間非常之大啊！好，呢個單位咧主要都係3房咧1個套房嘅設計，咁3間房嘅望出去景觀咧都係望到咧好靚嘅海景同埋泳池嘅景觀嘅。好，我哋嚟到主人嘅套房啦，咁佢最特別之處咧就係一個落地嘅飄窗啦，望出去咧都係望到咧呢個海景嘅，咁咧中間可以放一張咧king size大床，做到3邊落床嘅。喺我嘅另一邊咧，有個預留一個衣櫃嘅位置，咁可以做一個嘅雙門衣櫃。咁靚嘅海景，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呢？今日介紹俾你哋呢個樓盤咧，佢正真係臨海嘅物業嚟㗎。咁下邊咧就係彩濱長堤，如果放假喺下邊做下運動，或者有啲乜嘢心事嚟平台走一走嘅話咧，你話有幾咁舒暢呢？如果大家對我今日介紹嘅樓盤有興趣嘅話，歡迎大家喺留言區留言俾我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